一套西裝成幾千蚊，如果你個褲腳一紮布，多餘個布喺鞋面，冇人會覺得你貴，只會覺得你着得唔整齊。褲腳太長，即時會拉低你嘅氣場。褲腳拖地會俾人覺得你唔自律、唔乾淨，對高層見客、演講者嚟講，會影響你嘅第一印象。而接褲腳俾人嘅感覺就係傳統穩重，但係比較老土。9分褲有時代感，係種 slim cut 嘅剪裁，所以條褲有幾長，我哋就要睇清楚，睇下點樣襯。第三，褲腳唔係話改就得啦，就要由個版型去配合佢個比例。你知唔知太闊嘅褲，無論你點樣去剪，都會剪到好笨重。所以我哋要由整體嘅剪裁開始，而襯埋呢對鞋，咁就好睇啦。其實褲腳係一個男人最忽略嘅位置，但係識睇嘅人，人哋一望就知道你着得啱唔啱。我有好多唔同嘅褲腳俾你揀，試下啱你比例嘅剪裁，可以幫你改到啱啱好。